Hello，大家好，我係 Mina。大阪有成2.6公里長嘅天神橋跟商店街，一路都俾人話係日本最長嘅商店街。但係喺2024年嘅11月，呢一個紀錄終於被打破啦！就喺東京嘅台東區，終於有一條最長嘅商店街，就係呢一個東京國際通振興會啦。咁佢一共咧就係有3公里長嘅，就由呢一個三之輪站一路去到撞前站。咁呢一度咧就係起點，我哋而家就慢慢行過去睇下呢一條商店街究竟係點啦。我哋都未去過㗎，所以好緊張。我哋一齊去探險啦 ！Let's go！ 咁其實呢一個東京國際通振興會呢，佢就係由呢一個國際通4條商店街呢組合而成為一條嘅商店街嘅。就咁睇就唔會話有一啲好signature嘅商店街嘅標誌或者設計嘅。咁我哋其實已經行緊嘅呢一條好平凡嘅路呢，就已經係商店街嘅一部分啦，就同想像中有少少出入啊！咁三之輪一帶呢，就係一個比較有昭和風氣嘅地方啦，咁所以呢，周圍都比較多住宅區啊，比較安靜咁樣嘅，有好多嘅小店啊、老店啊，同埋我哋都會經過有一個長國寺嘅寺廟啦。咁如果大家都對呢一啲安靜嘅環境比較感興趣嘅話，都可以呢喺度散步嘅時候呢感受下嘅。咁其實咧，我都上網睇過有一啲日本嘅 blogger 去探索呢一條嘅商店街嘅時候，有一啲 comments 啦。其實呢一個新嘅最長商店街，佢個感覺就比較似係一個有商店嘅街，而唔係商店街。so far 行一路行都淨係好似行緊大路咁，就冇乜商店街嘅感覺，比較靜啊。三之輪呢一個地區。我哋行咗大半條嘅三之輪呢一 part 嘅商店街之後，我哋終於揾到一間有開到嘅好懷舊 feel 嘅小店。佢係一個咧賣嗰啲雞串燒㗎啦。咁你見到咧，佢呢一度都有一啲唔同各式各樣嘅雞串燒啊，好似好好食咁嘅。但係呢個係幾古色古香嘅一個住宅區懷舊小店式嘅一個雞串燒店。咁我哋咧不知不覺就由三之輪咧行到去淺草嘅位置啦。咁呢一度咧就相對係大家熟悉嘅一啲商店街嘅設計，譬如係呢一啲嘅天頂啦。咁然之後側邊真係一間間嘅鋪頭，比較密集式嘅。咁就係大家認知中嘅商店街設計。想體驗由頭行到落尾咧，我覺得係可以由三之輪嗰度開始嘅。但係如果你個人比較心急想劈頭就去重點嘅話，我覺得由淺草開始咧，都不妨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下啦。焼き団子ください。好傳統日式嘅甜品啊！呢度係佢呢一個燒團子同平時嗰一啲咧有少少唔同樣，好似魚蛋咁，好有趣。嚟到淺草一帶咧，就多翻好多鋪開咗啦，就見到呢一個桃太郎嘅日式和果子店啦。咁佢都好懷舊風情，我就嗌咗個燒團子。咁佢咧就睇落，我覺得好似魚蛋咁，好有趣啊！同我咧心目中嘅普遍嘅日式燒團子有啲唔一樣。咁佢係醬油味嘅燒團子，試下先。佢嘅 mochi 咧好煙韌，好有咬口。調味方面偏鹹，但係幾有風味。咁喺國際通振興會淺草呢一帶附近呢，其實都有好多有趣嘅店鋪嘅，同埋呢有一個淺草範圍內最長嘅商店街，呢一個新仲見世通。咁我哋都可以過去望下㗎。Let's go！ 見唔見前面個新字啊？你見到都好多咧，好古色古香、好有淺草風情嘅店鋪㗎。你睇呢啲線幾靚？唔講唔知啊。雖然咧成日都會同大家介紹雷門嘅仲見世商店街啦，咁但係其實新仲見世商店街先至係淺草最長嘅商店街嚟㗎。哇，好有趣啊！係以前70-80年代嘅日本偶像嘅相啊，中心名菜。
咁我哋就喺呢一個淺草發現咗呢一間蘋果糖嘅專門店。咁我其實自己食過一次蘋果糖嘅，佢就真係入邊係實滴滴嘅蘋果，所以咬嘅時候呢，就爭啲咬崩牙。佢呢度好 nice 啊，佢有切埋俾你嘅，好 fashion， 好我下咧，好創新。你睇下，等等幾多唔同嘅口味。啱先我問緊攝影師有冇試過蘋果糖，因為咧其實我自己成日睇動漫嘅時候啦，都會見到啲女孩子夏季嘅時候都會拎住蘋果糖，好似好好食咁啦。但係當我試嘅時候就發覺，真係好硬。啊呢家多個齋嗎？咁佢就有建議咧，呢個蘋果糖就要喺30分鐘內食啦。如果唔係啲蘋果就唔新鮮噶啦。好驚佢冧啊！好驚佢冧啊！哇！食得好論盡啊！呢一個係清心蘋果嚟嘅，試下先。清心蘋果本身夠甜啦，加埋外層嘅糖漿呢，係更加甜、更加好食。但係就算切咗，因為外面有呢一個糖漿嘅關係，都係好硬，都係有機會咬崩牙。食嘅時候要用陰力，唔好用蠻力去咬，真係好硬。但好味嘅，好甜好味。我哋咧喺新仲建設商店街咧，經過一個扭蛋店咧，呢一個扭蛋店同其他嗰啲唔一樣，佢有好多嘅關於淺草特色嘅扭蛋㗎，好得意啊！呢啲都係㗎，全部都係咧同淺草相關㗎。就算唔係喺咧嗰啲淺草嘅手信店啊、紀念品店咧，你過嚟呢一度扭蛋都可以得到好特別嘅淺草手信。咁我哋咧啱先介紹完淺草周邊有趣嘅店鋪啊、景點之外咧，我哋就繼續向住呢一個國際通振興會嘅商店街向撞前方向行啦。咁撞前其實近年咧已經有好多嘅咖啡店進駐啦，咁所以見到成條街咧都會不停咁樣去經過咖啡店嘅。咁我哋就諗住咧試下呢一間 Camera， 因為咧喺網上見到佢都好出名嘅。我哋而家就去試下佢嘅咖啡同埋蛋糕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愛師叔，咁我就嗌咗佢哋識力場嘅自家製芝士蛋糕。我想講呢，佢個芝士蛋糕係連埋一個自家製嘅 jam 㗎。咁我哋而家就好 chill 咁樣喺室外嘅環境感受呢個文青氣氛。佢係比較 New York cheesecake 嗰種 creamy 啲嘅，你見呢，佢都係軟身嘅，試一試先。佢一入口嘅時候呢，係比較甜少少，但係你慢慢嗒耐啲呢，佢就會有一種鹹芝士味呢喺個後感度慢慢散發出嚟嘅。咁我哋試下呢，佢個加咗佢哋自家製嘅 jam 個感覺係點？試一試個 jam 咩味先？我唔係好食得出呢個係咩 jam， 有少少似士多啤梨。我覺得咧加咗 jam 好食啲啊，再突出咗咧後面嗰個鹹芝士味，同埋佢個 texture 咧，你見到咧佢係好軟身㗎，到後面底呢度咧就有少少嘅餅皮係硬少少㗎啦，就所以個口感咧都幾有層次，同埋我好中意佢咁 creamy。個咖啡 base 咧係夠濃，同埋嗰個咖啡嘅苦澀味咧，就算加咗奶之後都非常之突出嘅，係唔會太苦，但係又感受到咖啡香味同埋奶嘅香味。愛しい。我見到後面呢一間家私鋪咧都好靚好骨子啊！撞前呢度咧，除咗咖啡店之外，亦都好多嘅文青雜貨啊，或者一啲好有文青感覺嘅店鋪。後面呢一間家私鋪咧，佢就感覺上設計咧都唔係普通嘅家私，而係非常之有氣質、有氣派嘅家私。咁如果你想揾啲特別啲嘅家私嘅話，我覺得撞前呢度都幾好行㗎。咁如果大家行完呢一個最長嘅商店街意猶未盡嘅話呢，其實附近都有好多得意嘅店鋪可以行嘅，即刻帶大家睇下啦 ！Go go go！
撞前其實仲有好多得意嘅文具店嘅，就好似我身後呢一間咁，咁我哋就入去望下啦。咁好多時候呢，咁鋼筆都係得傳統嘅一啲形狀或者用法啦。咁但係入邊呢，有好多新穎嘅鋼筆，譬如好似原子筆包裝嘅鋼筆啦，咁你就唔需要特登去點墨，就咁樣用呢，就已經有唔同顏色同埋係唔同質地嘅一啲嘅鋼筆用法，或者係一啲鋼筆嘅 texture 咁樣。咁另外呢，入邊仲有好多唔同嘅紙質，就方便你去應用翻究竟你想去畫出或者寫出乜嘢感覺都可以呈現到出嚟嘅。咁今日咧就帶大家睇咗呢一個日本最新嘅最長商店街國際通振興匯嘅商店街啦。頭先就喺呢個三之輪啦、淺草啦、撞前咁樣行。三之輪嗰度咧就相對係住宅區比較多啦，咁就可能少啲一啲熱鬧嘅氛圍嘅。咁去到淺草嘅範圍，咁我哋都有介紹咗商店街以外一啲有趣嘅店鋪，而撞前咧同樣都介紹咗商店街以外嘅一啲特別嘅景色嘅。咁如果你哋中意呢條影片，希望你哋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以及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同埋 IG page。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